咦，發仔，點解你咁努力喺度做運動嘅？因為我聽見啲人話做男人最緊要有膊頭，我而家要成為頂天立地嘅男子漢，當然要練大隻啲，膊頭闊啲。好，咁我都要加入先，一齊練習。哎呀，發仔，你聽人講有膊頭，唔係講緊個膊頭闊啲，而係講緊佢有承擔精神啊！以前啲人會用膊頭孭起個擔挑嚟搬嘢，而家我哋會用膊頭孭書包，所以呢，膊頭一直以嚟都係我哋孭重嘢嘅地方。而家啲人話有膊頭，係講緊佢能夠承擔責任，有擔當。哦，咁我明白啦。英文都有一句諺語就話 falling on someone's shoulders。吓，有啲咩跌咗落你個膊頭度啊？ No， 意思其實係話將責任放響你個膊頭上啊。哦，原來膊頭有咁嘅意思，但我有聽過一個詞語，好似叫斜膊，係咪相反意思嚟㗎？扎拿唔係斜膊，係卸膊。原本指搬運工人將膊頭上面嘅貨物卸落嚟，係一個動作。而家嘅意思係推卸責任，冇承擔。例如當自己冇帶書就話，都係媽咪唔記得幫我執書包啫，就係自己冇責任感，仲怪人哋咯。呢啲就係卸膊。咦？呢個對白咁熟嘅，好似成日聽你講喎。哎呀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帶呢樣嘢嗰樣嘢，我有時都會怪屋企人冇幫我執，咁我咪即係卸膊冇膊頭嘅男人咯。不過發仔，我記得你上次上視藝堂嘅時候，唔小心推跌咗我盒顏料，整污糟咗個地板，你即刻拎紙巾清理，仲同我道歉，你會主動認錯，仲彌補錯誤。絕對係有膊頭嘅表現啊！冇錯啦，所謂有膊頭，唔係得個講字嘅，仲要配合正確嘅行為，展現誠實同埋負責任嘅態度，先至係有承擔、有膊頭。好，咁我由今日起，身體上同精神上都要有膊頭，我繼續舉重啦。